Ranch 係賣朱古力嘅甜品嘅。跟住見到 Uniqlo 原來搬咗落嚟呢度，然後 Muji 咧就搬咗嚟呢度 ，G2000 就搬咗嚟呢度。咦，好搞笑喎！呢度 Uniqlo 有個 coffee shop 㗎喎，呢度睇下先。有咖啡同埋好 Muji 喺呢度。跟住，咦，有一個展覽喎，係 MPA 嘅展覽。哇，有個籃球場喺度喎。好，跟住有啲首飾店啦。嗱，呢個 MPA 嘅攤位啦。呢度係 Cova， 都係賣朱古力嘅 Max and Company。嗰邊就有，呢度係一啲賣家品嘅時裝啦，Sam 呢啲牌子唔識嘅，沙博有間叫做 Homeless.HK 啦，呢度都係賣家品嘅，呢間都係賣啲家品，好似香薰嗰啲，跟住有 Fan 啦，都係家品啦，跟住有歐舒丹啦，法國，跟住有西苑啦。跟住有標普咯，呢個都係標普啦。一方買飲品啦，北京牛啦，呢個頂住你先。跟住行過去先，呢度就係 food court 啦。頭先喺呢度食嘢啦，
哦，呢度有一鬼佬茶葉鋪喎，同埋甜品。跟住嗰邊係樂安啦，時裝鋪咯。呢度有個鋪路喎，呢間鋪路嗰度喎。都係時裝啦，好，係啦，呢個頭先回翻頭先 MPA 單位啦。Kosher Escalada 呢度都係 MSB Cafe 啦。個 cafe 同埋佢啲鋪頭啦，跟住啊 Bobby 啦，Wood Brothers，跟住有啲絲廊。間 Tommy 啦，呢個就係頭先嗰間烏魯網。好，而家嚟到太古城中心第2期地下，睇下先。呢度有間時裝鋪 ONS。塔鋪，跟住有 Giga Sport， 跟住有 Calvin Klein。然後有 New Balance， 跟住有 Skechers。Champion。
跟住呢度開咗間 IKEA 嘅小食部。跟住呢度係 Adidas， 跟住有 S 運動裝。跟住有 LEGO， 然後有學馬泡泡瑪特。入去睇下先，有冇拿夫虎？跟住有呢間係 NOC Cafe， 之前係 Pacific Coffee， 而家變咗 NOC Cafe。咁呢度有關Greyhawk Cafe， 然後Pita， 入去Pita睇下先。呢度有啲香港嘅餸，返去煮可以。跟住有啲寵物精品，哇！呢啲咁得意。特別麻雀喎，最麻雀精品，幾靚。
色喎，黃色暴雨，紅色暴雨。上晝大成都，下晝就跟住有啲日本書店。後面係人。見過嘅，但係我就我冇見過唔係啊！好熟。定啦，呢個549。跟住有間高布日本時裝店。之前喺踩落去咧，因為個開咗水先嘛。然後有間 Nico and 都係日本時裝店，即係日本時裝精品店。